自己嘅糾結解開咧冇意思嘅，最緊要就係聯繫啊！喺嗰一刻好深入得嚟咧，好即興。咁你啱啱提到，即係啱啱講起坊間有嗰啲 therapy 咁樣喎，咁你呢個係咪 therapy 嚟㗎？其實呢個唔算係一個 therapy，佢源自於 focusing 係咪？咁但係佢係一種講嘢同人溝通嘅方法，覺察自己嘅方法，同埋同人哋互動嘅方法。佢唔算係一個 therapy，但係佢可以融入去 therapy 入邊。呢個係當然好常見啦，因為我嘅工作入邊我就不斷融入去啦嘛。咁但係我點樣融合加融入呢？就係令到對方會容易啲察覺到自己。呢個係做到嘅。但係平時點解我話呢個都唔係 therapy 呢？就算我幫佢去察覺都唔算係喎，因為呢個係傾偈啫嘛，係咪？咁譬如有一啲嘅入邊嘅有啲技巧係佢講完俾我聽。我係令到佢好似聽翻自己講嘅嘢，去睇下其實係咪真係咁呢？咁呢個可以係傾偈嘅啫。呢個絕對唔係話要喺一間輔導房間入邊要好靜先做到，唔一定嘅喎。係啊，但係我點樣令到佢好似聽翻自己講嘢呢？嗰下係好大能力嘅喎，係咪？個威力好強嘅喎，可以係食緊飯都可以做到嘅喎。咁呢個，所以我唔覺得呢個當係心理治療，亦都唔係心理輔導，係純粹一個溝通講嘢嘅方法，但係個威力就大啦。咁佢可以用到喺好多地方喎，其實好多地方㗎，係啊。其實我頭先有個例子咧，等下先，我想係啦，我有個例子想講俾你聽。咁呢個咁啱都係我同我女朋友嘅，咁佢就同我講起有個朋友嘅一個信息一個短信都係講緊我同佢之間咁樣啦。咁但係有個短信佢就send 咗俾我女朋友，咁我女朋友就講咗俾我，亦都俾我睇咗。咁其實冇乜嘢嘅，即係我唔係話咩攻擊性咁樣嘅嘢咁，但係我純粹係我就睇咗呢個好短嘅一段嘅信息咁樣，我睇咗幾次，我就硬係有啲嘢唔妥嘅。嗱，平時有啲人唔妥咁咪算噶啦，係咪？但係因為我練咗呢個focusing 呢個練習練咗好耐啦嘛，係咪？咁我就猛咁覺得有啲嘢唔妥，我就知道入邊一定有嘢。只係我唔會即刻話一定係咁，一定係咁樣，或者係我唔會覺得話算啦咁，因為我想探索啊嗰一刻。咁我突然間呢，嗱，要記住嗱，平時嘅練習係嗰個自覺者係眯埋眼噶嘛，而家呢，我就融入咗真係變做 IRP 咯，真係內在關係定位法，我係融入生活啊嘛，我係隻眼係冇擘，我隻眼係擘大喎，冇眯埋眼。OK， 隻眼仲係擘大眼嘅情況底下，我已經進入咗狀態。而因為我女朋友呢已經係上咗我堂，佢大概啦都知道發生緊咩事，佢就即刻變咗做一個陪伴者嘅角色嚟同我同行咗一陣。係啦，咁而我咁啱呢，我就察覺到更加多，就我好似我即時好似代入到嗰個信息入邊嗰個內容，嗰個發信者嘅心態啊，佢嘅心理啊，佢諗緊啲咩，佢顧慮啲咩呢？甚至乎唔係淨係佢嘅感受喎，係佢嘅渴望啊、價值觀啊等等，全部係去得好深入。跟住我入邊個好似有啲糾結緊嘅嘢呢，就解開咗啦。咁而且最緊要係咩呢？嗱，自己嘅糾結解開呢冇意思嘅，最緊要就係我同我女朋友之間嘅聯繫啊，喺嗰一刻係好深入得嚟呢，好即興。呢個先緊要嘛，即係好即興得嚟，隨時隨地做到，而且可以加深關係。我哋其實仲諗住係要夜晚食飯添，即係啲外賣已經到咗啦，大家都唔使講，就話唔緊要，由佢攤凍。我哋呢一刻好緊要，我哋做咗呢一個即興嘅練習先，係咪？
跟住咁我自己完咗啫，咁但係我亦都想睇下佢需唔需要做呢？咁我哋咪又好似做 gym 咁咪調轉咯，又到佢做啦。咁我咪又陪下佢，陪伴佢呢個 IRP 嘅過程，咁係即時嘅。我哋係用咗一個即係點解我唔係話純粹係 focusing 嘅角度呢？係因為其實 focusing 佢本身創造出嚟呢，唔係俾兩個人嘅關係加深㗎。但係當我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再之後研發、再強化佢嘅融合版本呢，就係 IRP 啦，係咪？我哋就兩個一齊，就係變咗做加深大家嘅感情啊，大家嘅聯繫啊，咁就聯繫深咗好多。因為佢 focusing 本身係淨係俾自己覺察嘅啫嘛，係咪？但係佢呢個呢，唔一樣啦，加深咗好多。